不嬲都係話唔好立亂無端端咁去安慰別人噶嘛。平時呢度應該點樣去回應翻俾對方聽呢？有期望嘅禮物，嗰個唔係一個禮物，係咩呢？嗰個係一個試探。到現在我都很內疚的。一個人做手術但其實因為他是這樣的人，所以他就覺得我是可以的，因為他自己本身就是一個很什麼都自己搞定。真的太傷，那個時候我就覺得他應該不可以跟我走得很遠了。怎麼說都是我不對的，這個沒有借口的，一點都沒有。嗱，我哋欣賞翻阿 Anson 先。嗱，呢度咧佢話呢件事係我錯啊，冇藉口噶啦，係我衰噶啦。呢個嗱，起碼欣賞翻佢，雖然係隔咗好耐，但起碼佢呢一刻佢有一個反思，佢明白到係佢衰，咁佢自己去勇於承擔翻先，欣賞翻佢先。看到醫生打針縫針，然後看到自己的眼皮打開，好嚇人啊！很恐怖，真的很可怕。過去了，沒事。過去了，沒事。呢度你會見到Anson 咧，佢係好想去安慰翻Selena， 即係佢話過咗去啦，冇事嘅。呢度我平時咧就係會叫大家唔好咁樣做嘅，係咪？因為我不嬲都係話唔好立亂無端端咁去安慰別人噶嘛。Anson 咧，佢本身已經係知道自己好似又冇陪佢去做眼嘅手術，已經衰衰地咁，所以佢呢度係想講翻一啲嘢，去話俾佢聽。其實即係你都捱過咗啦，都過咗去啦，都冇事啦。嗱，呢度咧就當係加翻分俾佢，雖然其實都係唔係咁好噶啦。點解咧？因為我哋係講緊，其實阿 Selena 佢其實呢樣嘢仲係驚緊啊，佢仲係影響緊佢。係啦，咁即係話咧，我哋唔好立亂就話過咗去啦，冇事啊，唔係咁噶，係咪？佢講緊健康啊嘛，其實隨時都可以冇噶，就唔係嗰件事過咗去就 OK 咯。其實因為呢樣嘢佢係成為咗佢一種好似座右銘咁樣噶嘛，係咪？佢人生嘅座右銘，佢會覺得我其實健康咧係最緊要噶。咁平時呢度應該點樣去回應翻俾對方聽咧？哇，呢件事對你嘅影響，我感覺到真係好大喎，我好欣賞你你係其實真係好注重你嘅健康喎，咁樣咁就不一樣。你講到佢心入邊嘅一啲諗法出嚟，而唔係純粹安慰佢話過咗去冇事啦。咁呢個有時咧係人哋會覺得你係否定緊我啊！喂，我明明我先至講咗一個咁慘痛嘅經歷，你同我講話過咗去冇事，唔係咁樣噶嘛，係咪？而係你話我見到你經歷咗，哇！你真係好叻，好堅強啊！甚至乎話如果我係你嘅話，我真係唔掂，我冇你咁犀利上嚟。我哋雖然分咗手咁耐冇見，但我真係好欣賞你。哎呀，你這個人真的，哎呀，太不懂啦！太輕描淡寫了。呢度就見到佢都係咁講噶。咁評判或者主持咧都係咁樣講。太過輕描淡寫啦，阿 Selena 都係話，哎呀，你真係唔明啦。其實我又覺得係嘅，佢哋全部都係講得啱嘅，即係太過輕描淡寫啦。咁但係其實大家要明白，Anson 呢個人咧，好明顯佢係好着重運動啦、工作啦等等，而佢對情感呢個歷練咧係淺噶，係少嘅。咁其實呢度如果我係譬如喺佢面前嘅人，或者我係 Selena 咧，我只係會同佢講翻話多謝你，咁就足夠。因為其實佢呢刻係唔會明噶，佢係完全唔會明白，所以只係同佢講翻話多謝你，咁就足夠啦。因為我還記得那個時候，這個圖片他放在他的 social media 上面。但這個戒指，你知道背後的故事是你買了另外一個我不喜歡的戒指，你才會買這個。呢度咧可以係好明顯見到，其實 Anson 咧好似係失憶咁樣嘅，佢係只係想記得一啲佢自己想記嘅嘢，即係話喂，我買戒指俾你，咁你 post social media 咧就係你最中意嘅。其實原來咧背後有咁多其他故事喺度，完全不是我說的那個款式，為什麼要買呢？對，我以為幫你改這個 style 嘛，幫我改一下我喜歡的東西。呢度其實阿 Selena 自己都暗笑，
即係佢話你點解你要買一啲我唔中意嘅嘢俾我，跟住佢話幫你改改你嘅 style。嗱，我唔知佢講真定講笑啦，總之係唔好笑嘅。咁啊，而阿 Selina 都暗笑係覺得喂，大佬你想點樣啊？究竟嗱，其實呢度咧我就想講嗱，送禮物呢樣嘢。送禮物呢個就係一個愛的語言嘅其中一個表達方法，但係你要記住嗱，其實所有嘢都係一種禮物嚟嘅，即係你可以送一個真正嘅實物俾佢，或者為對方做一啲嘢，或者係你俾一個擁抱俾佢，或者你講一啲説話俾佢，等等呢啲全部都可以係一種禮物，係愛表達愛嘅一種。但係最緊要係乜嘢呢？就係對方收唔收到。你有付出唔代表對方係接受，唔代表對方收到你嘅愛。咁即係話咩啊？對方你要好清晰知道，其實對方係中意啲乜嘢咯。因為呢個係一個付出嚟噶嘛，係表達緊愛噶嘛，唔係你想表達啲乜就乜啊嘛。我就我好中意你，所以我係好中意攬住你嘅，咁好中意錫你嘅。咁但係對方未必中意咧，對方係想同你傾偈咧。梗係不一樣啊！呢度咁嗱，有啲人咧會更加就係話，哇！我花咗咁多錢、時間、心機去幫你，去為你做一樣嘢喎，咁點解你都唔中意咧？咁嗱，可能Anson 先生都係咁諗，我真係喂大佬啊，咁我都有買俾你啊，我起碼都出咗錢啊，等等呢啲，可能佢咁諗㗎喎。呢個就係另一個好核心嘅問題啦，就係乜嘢係一個禮物？咩係禮物？如果係有期望嘅禮物，係咪一個禮物呢？嗱，個答案係唔係嘅。有期望嘅禮物，嗰個唔係一個禮物，係咩呢？嗰個係一個試探。咩意思呢？嗱，其實所有如果你聽到呢一度嘅時候呢，所有嘅情侶啊、夫妻啊、家長啊等等，要記住呢樣嘢啦。你送禮物俾對方嘅時候，你係唔係會在意對方嘅反應嘅呢？如果你對方嘅反應，即係你在意對方嘅反應嘅時候嘅話，即係話呢一個其實唔係一個禮物嚟嘅，唔代表你唔可以俾佢，唔代表你唔可以送，但係呢個其實係一個暗地裏係一個試探。咩意思啊？就係話，哇，我送俾你，哇，如果你個樣係好差嘅，好衰樣嘅，唔中意嘅，咁我就覺得我自己都唔係咁好啦。或者係如果我送俾你，你好開心嘅，哇，咁呢個就好好啦。哎呀，咁就咁先至係啱嘅，或甚至乎係送俾小朋友嘅禮物，哎呀，你應該開心嘅，應該多謝我嘅，等等。呢啲呢，全部都係一個試探，因為真正嘅禮物其實係冇期望嘅，因為所有真正嘅禮物係想表達一種心意，表達一種關懷，表達一種愛俾對方。其實呢個呢，係好多人我都見到，包括我自己在內都會犯嘅錯，因為我哋係即係擺咗好多心機落去噶嘛。咁我哋送俾你嘅時候，咁你嘅反應，哇，咁差嘅，咁衰嘅，好似好冇家教啊，好冇禮貌啊，好唔尊重我啊，等等。其實有冇諗過呢？其實係人哋唔想收到你份禮物，但你又要逼人哋有一個好嘅反應。咁而最後你係唔知情嘅情況底下，最一翻到嚟就知道咗，原來有人瞓咗喺自己張床嗰度。咁我呢？咁我自己點樣可以做翻自己啊？即係當時呢，已經係一個好大嘅成年人嚟噶咯。咁但係點解仲會咁樣發生呢啲事情呢？佢本來痛苦嘅預設嘅功能，唔係令到一個人成長，佢本來預設嘅功能呢，就係令到你去記得你對呢一件事，或者對自己，或者對呢個人